大家好，我係湯圓啊。咁4月份都有返過嚟肇慶，咁去咗端州呢，恒裕城呢邊呢，嗰間喜蓮堂食糖水，咁中午時間啦，大概我記得會3點零鐘係下午茶時間啦，3點零鐘咧嚟咗一個喜蓮堂啊，咁我就係去完依洋啦，咁買完嘢咁翻我哋新區途中就過嚟食咗個糖水啦，咁裝修幾別致㗎呢度嚇，幾靚嘅。咁下午茶時段都多人嘅，啱啱我影呢張相呢，係因為啱啱走咗，我入嚟嘅時候都有8成 full嘅。好啦，呢度呢，主打中式糖水啦，有平有貴，都有大家如果想食冰嘅又有，想食傳統嘅中式糖水，芝麻糊啊、核桃類糊啊呢啲都有嘅。咁我哋今日3個人過咗嚟啦，咁嗌咗3碗嘅糖水。係啦，分別就係涼粉啦，跟住就芝麻糊啦，另外就係一個芝麻糊拼豆腐花啦，都係11蚊、12蚊同埋8蚊嘅嘢。咁個涼粉呢，就係非常之似港式嘅涼粉嘅，一模一樣嘅味道，好似我哋喺街市買嘅涼粉嘅味道。糖都係一樣。第二呢，呢個芝麻糊都幾滑㗎，幾香。拼個豆腐花啦，我覺得個甜味咧就適中嘅，唔會太甜。唯一咧，我建議咧，除非你特別好糖水啦，否則好似我呢啲咧，都中意食甜品嘅，都食完一碗覺得好飽啊！咁所以我都係建議咧，大家可以嗌一碗涼粉 share， 因為佢個碗都大嘅。你預2個人食一碗就差唔多啦，我覺得我提議。好啦，另外呢，今次呢想提前同大家約大家去玩下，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呢？喺6月頭至6月中呢，係採摘呢個麒麟梨嘅日子嚟嘅。上一年呢，我就錯過咗，小青呢，就上年諗住帶我去嘅。我錯過咗，今年我諗住咧應該有時間可以過到嚟，想約埋大家啦，有興趣嘅街坊咧，我哋一齊去麒麟梨玩下，摘下梨啦，跟住嗰度又有雞啊、鴨鵝啦，同埋有啲番薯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加我微信，我哋討論下咧究竟睇下人數各方面咧，睇下點樣去籌劃呢一個6月頭去。好啦，6月頭啦至中啦，確定時間就稍後會再定嘅。睇翻視乎當時嗰段時間嗰個天氣啦。我哋就睇下人數啦，睇下同埋各位街坊自己有冇車啦，同埋想唔想自己揸啦。我會睇下人數啦、天氣等咧各方面咧，就去決定邊一日嘅。有興趣嘅街坊咧，可以先加咗我微信先。我會籌集下人數啦，各方面咧再話俾大家聽點樣安排。好，總之如果有興趣一齊玩下嘅話咧，就微信我啦。我哋到時再話俾大家聽個安排，都係應該 AA 制嘅啲嘢，不過咧就睇下大家會揸車啊，定係想坐旅遊巴啫，好冇？好，微信再聯絡，今次分享係咁多，下次再同大家傾過，拜拜。